以下节目含粗言秽语，只适合成年人收看，18岁以下人士请在家长陪同下收看，敬请留意。本节目内主持人及嘉宾的言论纯属个人意见，并不代表本台立场。逢星期一至五黄昏六点到八点，唔扮高深，但求均真。啤梨漫步，节目主持人啤梨林康正。轻轻的，我将离开你，请将眼角的泪拭去。漫漫长夜里，未来日子里，亲爱的你别为我哭泣。前方的路虽然太凄迷，请在笑容里为我祝福。虽然迎着风，虽然下着雨，我在风雨之中念着你。没有你的日子里，我会更加珍惜自己。没有我的岁月里，你要保重你自己。你问我何时归故里，我也轻声地问自己，不是在此时，不知在何时，我想大约会是在冬季。不是在此时，不知在何时，我想大约会是在冬季。轻的，我将离开你，请将眼角的泪拭去。漫漫长夜里，未来日子里，亲爱的你别为我哭泣。前方的路虽然太凄迷，请在笑容里为我祝福。虽然迎着风，虽然下着雨，我在风雨之中念着你。没有你的日子里，我会更加珍惜自己。没有我的岁月里，你要保重你自己。你问我何时归故里，我也轻声地问自己，不是在此时，不知在何时，我想大约会是在冬季。不是在此时，不知在何时，我想大约会是在冬季。好，星期五的啤梨漫步就用齐秦啦，即系自己作曲、自己作词嘅《大约在冬季》就做呢个开头啦。咁齐秦，我相信大家都认识，即系两岸三地都唔少歌迷。咁佢即系都有唔少名曲啊，譬如即系《外面的世界》。因为细个咧就觉得佢好型仔嘅，即系一把长长嘅头发，即系好即系喺即系细个，咦，即系。陳百強咧就好官仔骨骨啦，依呢位齊秦就好狂野，係好不羈。咁我細個都係幾中意呢位齊秦。咁點解要播佢呢首歌呢？因為你話冬季咧，其實中國依家呢個娛樂圈就喺范冰冰事件就正式會踏入呢個寒冬啊！即係除咗係中國娛樂圈啊、演藝事業之外啊，當然就中國嘅經濟啦。咁我第二節都係會講呢個最新。貿易戰呢、這個彭斯啊，美國副總統琴日嘅説話，對於成個世界局勢，未來十一月美國係咪真係會整呢個全球軍演，同中國係隨時啊擦槍走火，甚至會有戰爭咧，係明槍實彈嘅戰爭咧？第二節就會講。咁第二節都要講翻少少就中國娛樂圈同香港電影業。咁話説呢個范冰冰嘅事件啦，咁今日啦，即係佢個細佬啊，范丞丞，即係由之前幾個月同你家姐一樣啊，係突然間人間蒸發，人間消失，唔知係生唔知係死，究竟喺世界上邊個角落啊，定係邊個咧，係完全唔知嘅。在哪裡完全不知道，因為細佬就回出來了，不知道是不是因為對家姐都算一半的好消息，不告你刑事，在十月尾賠回8億8千萬的人民幣就 OK， 就不用坐牢。
咁啊，你話范冰冰攞唔攞到8億8千萬咧？我見到今日范冰冰有一個動作就係眾籌啊，即係好似之前咧 DQ4 啊，咁啊即係劉小麗啊、長毛啊、羅冠聰啊、姚松炎泛民主派整個基金就希望大家眾籌，就大家一人出一啲錢咧去幫呢個咁嘅即係 DQ4 嘅議員就打官司。咁眾籌呢一招咧，你唔好以為香港先適用喎，范冰冰醒啦！依家就5000蚊一 Q 啊！大家都可以去留意啊！大家可以一人咧就捐500蚊就眾籌俾范冰冰啊，等佢就可以賠呢10億。咁我心諗咪范冰冰嗱，你逃税係你自己嘅事啊！咁你嗰啲税逃咗之後係你賺錢啦、啊，唔關其他人事。做咩事無啦啦要我即係要啲 fans 要全世界幫佢眾籌咧？當然我都會講咧，范冰冰去逃税嗰啲錢當然就唔係隻范冰冰自己揸曬啦。背後必然係有老細揸，范冰冰佢同何志平一樣，佢角色係一個外面派上台嘅人物，係一個門面嘅人物。佢背後係有成班老細，佢只係一個白手套，就同美國去打擊你何志平。尋日前日播曬佢錄音，都知佢死硬叫何志平啊一樣，佢即係表面上的人物，所以點解10億啊？范冰冰都要去籌，又唔知道大家有冇興趣去眾籌啦？即係500蚊一 Q， 如果俾我都會諗嘅。即係范冰冰，喂，話曬到大明星啦，如果500蚊一 Q， 我咪同你眾籌咯。我比較1000，佢又點話？咁咧，依家咧喺北京啦，突然間啦，就拋有人就要拋售41間物業，咁總值咧計計埋埋都差唔多成9億嘅人民幣啊！開即係呢個開價，咁啲人就估嗰41間喺北京物業係咪屬於范冰冰咧？嗱，都屬於唔出奇嘅。咁另外啊，佢條仔啊，佢未婚夫都係主持人啊，李晨啊，咁李晨咧都比較有情有義，即係你知啦。喂，37歲嘅范冰冰，唔好講佢啲戀愛歷史或者佢啲床上歷史啦，喂，都算殘燭敗瓦啦。喂，37歲咯嚇。哇、哦！即蛋都未必可以生到，雖然現今科技都 OK 嘅。哇、哦！你李晨咧睇啱范冰冰啲咩啦？咪睇啱佢經驗豐富啊？定係睇啱佢即係啊寬允都係唔錯咧？定係睇啱佢即係有好多老細，甚至無論咩階層嘅人，范冰冰都可以和蔼可親，好大愛。唔知佢睇中佢啲咩啦嚇？佢李晨，咁啊李晨咧就一間四合院喺北京，咁依家都話要放盤啦，咁就即係李晨身家如果計埋四合院咧，大約都係10億到。喂，為咗范冰冰都去即係去到呢個傾家蕩產嘅局面咧，喂李晨都算有情有義喎，即係咁范冰冰成日嗰啲自拍啊，成日即係播嗰啲即係大陸叫嗰啲視頻咧，即係嗰啲現場直播嗰啲短片咧，即係李晨都成日出現，即係都幾恩愛。呢就叫患難見真情。你范冰冰未必係中國最好嘅女人，甚至可能經驗。可能佢最豐富，但李晨對范冰冰嘅情意咧，愛情角度佢嚟講，呢位未婚夫咧，真係喺呢2018年啊，可以話係佢 number 1。咁啊，范冰冰細佬范丞丞都依家都出翻嚟啦。咁當然即係試完范冰冰呢單嘢係點樣出現咧？就一個人叫崔永元，崔永元就 CCTV 大陸央視嘅一位前主持咁。有一位人叫馮小剛，大家都知佢呢位導演啦，即係多才多藝，都拍唔少戲都唔錯咧。即係馮小剛之前有一套戲叫《手機》，咁入邊就影射呢位崔永元就拋妻啊。咁崔永元當然就好唔 happy 啦。咁馮小剛話得啦，算啦，大家抹咗佢啦。啊，點知拍完一套《手機一》就拍埋第二套《手機二》，就繼續影射呢個咁嘅崔永元。咁崔永元話：你條馮小剛啊，都同唔少明星合作噶喎。於是就同外界就爆料，就爆開燒埋范冰冰呢一沓啊，就話呢啲陰咁嘅陰陽合同啦，呢班咁嘅人啊，就成日逃税啊，視國家就如無物。依家國家急需要大家嘅錢，呢班藝人啊，真係狼心狗肺啊！不理國家嘅栽培，不理國家恩情啊！繼續喺度逃税，咁於是就燒到范冰冰佢呢一沓。咁咧，范冰冰其實你話講呢個打擊逃税或者打擊娛樂圈咧，嗱，劉曉慶以前都試過逃税俾人罰啦。呢個范冰冰之前亦都有趙薇嘅夫妻啊，咁趙薇夫妻當然就唔係純粹針對你，因為趙薇就同好多江派嘅人物、官員、前官員都有。好親密嘅關係，我唔係話即係
肉體上嘅親密關係，喺生意上咧，即係同之前人間消失嘅，依家隨時係法院會審佢嘅蕭建華一樣啊，都係有唔少關係係做白手套。咁范冰冰當然就係睇下，喂，其實你啲錢係幫邊個洗黑錢嘅咧？背後呢啲錢係咩人俾你嘅咧？高調嘅呢件事，第一就話話俾人聽。依家我查嘅唔止范冰冰，仲有對背後成個派係成個人物。第二，如果從一個即係陽謀嘅角度啦，唔好咁陰謀論啦，就因為咧中國政府就諗住改税制，尤其是下年大幅改税制，就明刀明槍就要向老百姓開刀啦。咁之前已經改一個社保啊，就係令到中國之前話減税就明減實。就實加咁搞到李克強都話可能要叫停呢個社保嘅改革，把口就咁樣講，實際上咧國務院係未有任何嘅行動嘅。咁就改税制，就希望咧就納多啲税啦，喺啲小企業啊、中小企啊、打工仔啊攞多啲錢去救國家。咁鬼叫你特朗普追住佢嚟打咩？咁唔夠錢，咁唔喺你人民身上攞。咁你哋成日話要感謝黨、感謝國家，唔喺你身上攞，係邊個身上攞咧？咁於是啊。就范冰冰事件就話逃税，話俾你聽，由娛樂圈人士到普羅大眾係一個都不能少啊！咁逃税對呢單嘢對於娛樂圈佢嚟講啦，當然大件事啦，因為 CCTV 都咁樣講啦，范冰冰被重罰只是開始，絕對係會有下一個。咁甚至中央嘅政法委啊，即係以前周永康揸 fit 呢個部門嚟，亦都話為富不仁，見光必死。並非只是針對范冰冰，中國政府今次除了打擊范冰冰要錢之外，亦都要打擊佢政敵嘅集團。咁依家你知娛樂圈咧，全部一環扣一環嘅，成個啲即係金錢啊、色情嗰啲交易。咁於是背後老細人人自危。咁我前晚啊，就同一啲喺上邊工作嘅娛樂圈嘅人士就傾下偈啦。即係佢都爆唔少料俾我聽啊！咁佢話依家喺橫店啦，其實咧前年都仲有70多組人去拍嘢，即係大家要爭檔期啊，爭到啲演員。佢依家唔使啦，依家由高峰期70多檔得翻10多檔啦，完全係唔使爭，場面就冷清清。喂，得翻10多檔，即係得翻1/6到嘅喎。咁好多而家影視公司就俾人係俾稅務局係直接去查佢數啊，查佢帳咧。咁娛樂圈即係除咗好多人失眠之外啦，咁好多人咧都好醒目啊！喺中國大陸就好多大家不知名嘅中小企咧啡啊，都即刻出嚟表態，話支持佢政府去查税，娛樂圈都要貢獻呢個國家嘅。但我見嗰啲名單即係大噏出嚟都冇意思，因為大家都唔識嘅。但係反而大家想聽到名字，譬如黃祖藍啊、温兆倫啦、啊、房思龍啦、啊，即係阿成龍嗰啲就不喺名單之上啊！我就唔明白啦。平時呢班友講到咁愛國，要你出要需要表態、需要報效國家時候咧，竟然想側側膊對唔多國啊！咁范冰冰啦，呢個係即係中國稅務局呢10年之內最大嘅即係牽涉嘅金額係去到係最大啊！咁你睇嗱。喂，你一全方位去查帳，喂，演藝人公司又好，影視公司啲人去簡單，即係去簡單計算啊。本來税咧係佔嗰啲演藝公司咧成本係6.7%，咁都唔算好低，但唔算高。依家一下子最少係飆升到42%啊！即係表示原來你簡單開拍一套戲或者整啲節目佢出嚟咧，超過40%係要俾税，個成本係去到咁嘅情況。係多咗成6-7倍啊！咁包括6% 嘅增值税啊，0.78% 嘅增值附加税啊，同埋個人所得税係去到35%，兼且所有嘅影視公司，包括你經理人公司咩公司都好啦，喺10月底之前係要補交翻今年上半年嘅税額，如果唔係，你就洗定攞油。8月15日你係要坐監。咁依家好多劇組人員啦、工作人員啦，都要被迫減薪去1/5至4/1。咁你一係減薪，一係就冇得開工。咁你即係冇得揀，你都焗住係要即係減薪噶啦。咁本來你知點解咁多人願意投資娛樂圈咧？咁本身除咗係因為即係你有名有利之外，好多老細就睇啱一樣嘢就可以逃税。
喂，我洗黑錢又唔使俾税，咁當然就 happy 啦。咁依家冇得逃税咯，大佬成本要多咗幾倍，喂！税即係税税誒，即係要交税嘅成本係變咗佢嘅拍戲成本嘅四成或以上。喂，咁依家梗係唔拍啦。咁於是就好多公司咧，依家甚至連啲中小型製作1000萬以下嘅製作啊，全部係冇曬。咁我見到大陸互聯網講啦，呢一單嘢就大係中國影視呢十幾二十年最勁嘅即係打擊，成本增加十幾二十倍就不得止喂，本身點解大家會見到啲人係要賺到咁盡咧？即係嗰啲公司啊、啲老細係要咁逃税啊，或者好似阿范冰冰咁唔交税，因為咧大陸嗰啲政策就好似試題啲女一樣，一日唔同嘅，日日先啊。係啊，好啊。今日係咁，聽日就隨時變。喂，咁咁唔穩定，隨時變。咁我有幾多就掠幾多啦。同你講良心咩？好似范冰冰嗰啲翻去拍戲，咁於是。我梗係唔同你講良心啦，我有幾多賺幾多啦，係咪啊？即係都唔好話講，喂，隨時我今日紅，聽日就唔紅，因為人有三衰六旺嘅。係啊，冇錯。係嘛？但係佢啲唔係喎，喂，隨時今日政策係咁，聽日政策又唔同啊嘛。咁依家即係范冰冰事件係最好嘅示範啦，有得賺我唔賺盡佢啊。所以你唔好話啲演員佢冇良心喎，啲公司老細逃税喎。喂，隨時今日賺錢聽日俾人拉啊！我覺得今日可以賺10蚊，我賺夠賺夠20蚊添啊！賺完即刻拎走，即刻走資，擺去美國啊！即刻擺去瑞士嘅銀行啊！咁你見到啦嚇，即係喺中國咧，從來係冇文化事業。係。當我哋話香港係文化沙漠咧，中國係更加之沙漠。咁你嚟緊喂，如果啲人唔投資拍戲，唔投資拍電視節目，咁有咩人仲會投資咧？冇曬大型投資、小型投資，就國家咯、黨咯。咁佢拍啲咩戲咧？建黨大業。建軍偉業啊，係咪咪拍呢啲咯？所以嚟緊下年大家睇嘅戲咧，大陸嗰啲戲咧，全部都係，咦，又係建國大業啊，建軍偉業啊，唔知乜柒啦，唔知建嚟建去都呢啲啊，一係甚至因為仲可唔可以有啲反日嗰啲啊？呢啲會反日退神劇會，如果安倍晉三最尾咧唔同你中國做朋友咧，就可以拍呢啲，或者首先唔係日本啦，首先美國佬。首先，哇，係喎，其實好題材咯，成日反日，喂，試下反美啊，試下。唔係就係當然，佢未必敢拍啦。而且，喂，你連嗰啲咩《戰狼二》啊，《紅海行動》，你都收收埋埋時候啦，即係唔似之前厲害了我的國，要可以大張旗鼓、大展驚奇，可以係咁即係高調宣傳咧。係。喂，可能依家真係重返江青年代，得八個樣板戲。咁之前就話咩古惑仔黑社會唔俾拍啊？係啦，而家唔俾啦。嗰啲咁嘅即係啲鬼嘅題材又唔俾拍啊。同埋啲感情線，如果有啲小三啊嗰啲，又係唔俾拍噶嘛。好多都唔俾啊！即係同性戀又唔俾拍啊！嗱，即係總之，之前就審查問題，依家唔使審查。我嗰個大陸嘅影視圈朋友講，依家係點咧？寫埋劇本啊！你慳翻啊！寫埋劇本，你拍你拍唔拍啊？啲錢你賺唔賺啊？哦，依家係啊，全部係即係嗰啲黨委啊，全部去搞啊。咁你諗下，即係依家重返嘅江青年代，即係大陸去翻個文化沙漠。你睇香港咧，去到八九十年代，一年可以拍幾百套嘅港產片。當時係僅僅次於 Hollywood 就全世界排第二，咁後屘去到即係你香港市場咩盜版嘅問題啊，跟住即係好多政策對因素俾人打瓜。中國依家喂，即係演藝圈都係咁嘅情況。嗱，香港演藝圈冇咗之後啦，取代香港成為東方荷里活嘅就日本，之後就南韓。咁你話中國依家咧就真係呢個即係娛樂圈嘅寒冬。咁咧南韓會咁叻咧？嗱，中國係點睇電影？點睇娛樂圈咧？政治宣傳工具，係啊，我講咩你就拍咩，我唔批准嘅事，你點樣都唔俾拍，唔會過到呢個審查，你有錢都係冇用。從來電影圈只係我哋政治宣傳洗腦嘅工具，但南韓唔係啊。南韓喺1998年金融風暴嘅時候，國家就係退破產啦，就嗰時候，喂，我哋發展軟實力，係咁樣減税。補貼嗰啲影視文化，於是南韓一下子就成為東方荷里活，取代香港嘅地位。經濟亦都因為軟實力嘅增加，因為南韓嘅文化透過電影
電視劇向全世界傳播，向日本、中國、香港、台灣佢傳播，經濟就開始好翻嚟。但中國唔係啊，經濟越差就越打擊呢啲事。所以你見到咧，即係點解南韓可以即係爬翻上嚟，中國唔得啦？咁范冰冰佢前途點咧？其實范冰冰仲 OK 嘅，胡錫進啦、啊，都話誒，即係呢位咁嘅即係打手都話誒，范冰冰佢又唔係吸毒，仲可以退拍電影嘅。其實我有個問題喎，即係阿范冰冰佢自從嗰個微博啊，係咪嗰個微博出咗篇文，其實有冇係即係有個真人嘅樣係出過嚟㗎？未。其實會，我成日好大膽懷疑，其實佢係咪已經死咗？咁我相信都唔會嘅。你估佢係燙產咩？咁話曬，喂，即係一片尊崇就萬人常啦。俾個即係佢落過咁多嘅努力咧，係有回報嘅。喺必要嘅時候，呢班人係都會去嚟幫下佢嘅。咁都即係咁耐就憑佢自己嘅。努力啊！努力打通咗咁多關係都唔係白費打咧，即係人哋唔係廢嘅。我哋睇一條片講一單咧好荒謬嘅事先。好。要動手！要動手！哎呀！我怕了！过来！你妈！过来！你反悔不反悔？干嘛还动手？大家来看啊！你看你不要脸了，你就不要脸了。嗱，啱嗰條片就好花，仲花撚過范冰冰個閪啊，同埋佢個底啊。咁呢條片係發生嗰啲咩事咧？話説喺山東呢個枣莊啦，即係可能嗰個地方以前即係生產好多枣啦。嗱，一個中學嘅女生讀高中，佢好慘啊！佢前排因為車禍咧，搞到骨折啊，即係只腳咧都行到都跛下腿跛下，好痛。點知就禍不單行，佢老豆就患咗末期肺癌。咁就佢於是佢醫院就幫佢老豆啦排咗成幾粒鐘隊，就終於攞到藥啦。攞到藥咧，咁食到跛下又搭巴士啦。啊點就見到途中咧，即係啱嗰條片啊，四眼即係好肥好大隻嘅大媽咧，一個人霸咗兩個位啊。哦，咁佢叫呢位大媽不如做好心啦，可唔可以即係第一你唔好一個人霸佢兩個位，可唔可以俾我坐下？個大媽就唔肯。哦，咁於是佢攞電話佢出嚟。咁個大媽原來就其實就幫佢咧下個站上車，老公就霸定位先。哇！又係咁樣。咁於是，一見到佢攞電話，到老公就係咁屌殺嗰條女。到大媽咪上去咧，搶佢個電話，將電話抌落地坑，跟住又喺度踩啊！嚇，即係我踩我部電話，我踩佢屎蹄啊嘛，係咪？喺咁踩啦嚇。唉，黐線。跟住咧，又即係嗰條女跛人，跛又點啊？佢照打。咁於是呢條片咧就俾人拍咗佢出嚟，就呢見到即係中國大媽幾撲街。係嘛？真係，我哋再睇啲圖啊！好，咁呢個圖啊，你有冇去過呢個地方叫七峰山啊？未聽過喎。一個喊泉，喊就唔係喊即係流眼淚個喊，口字邊加到鹹字，即係大嗌個喊啦。哦。佢話啲七峰泉呢、這個即係生態嘅旅遊區點樣介紹呢個景點咧？佢咁樣寫：喊泉，顧名思義就通過喊聲就噴出呢個泉水啊！即係你大叫咧，佢就會噴水噶啦。咁犀利！即係啲女啊，你都撩下佢先噴啦。都要撩喎，而家佢嗌喎，即係出水咁啊！係啦，即係你女，即係你話嗌。嗌出水啊！呢個係噴水，哇！啲女就自然噴水，我想如果有個咩，有個叫喊女，佢都好啊。七峰山嘅噴泉最大嘅特點啊，就係善於適應文明用語啊！嗱，即係等於咧，唔係嗱，啲女都話邊個想屌我閪咁屌我個閪都要睇下人，都係揀人啦。譬如史提就 OK 啊，因為一行屌瘦蜢蜢唔俾你屌啊，即係估估係咁啦。喂，但係咧，就話呢個今日噴泉咧仲仲勁，你嗌咧要嗌啱嗰啲字咧。佢先會噴嘅，即係啱聽嘅説話。哦、例如你話你好七峰山，佢就會噴水啦。或者七峰山和 Amy 啊，跟住佢又噴得勁啲。佢話原來啊，要佢話要啲泉水噴得最勁咧，就嗌邊句説話咧，就習主席萬歲。史朝鮮萬歲又噴得最勁啦，就最勁嘅高潮啊！屌你老母，即係打飛機打撚到大陸真係。喂，咁如果萬一嗌完之後冇水出，咁點算啊？咁嗰個船都可以封噶啦，即係嗰啲工作人員都會俾人斬噶啦嚇。係啦，功成不必在我啊嘛。屌你老鼠話呢一啲嘢真係笑撚到啊！睇下一張圖啦，嗱呢個就咩重點打擊，咁呢個係我哋渠王你要留意咯。
所有戴住大金鏈嘅鼻，即係佢黃蛇蛇，今年戴佢戴上鏡紋身呢啲咧，就違法嘅行動。都係喎。嗱，盡總之依家邊個戴住金鏈或者有紋身咧，你就係黑惡嘅勢力，我哋就打擊你。哎呀！或者屌唔使認證啊，好似 PTU 阿任達華就叫僆仔條頸捉走個紋身。哦，係係係係係。總之你紋身你就黑社會。係。你又戴住金鏈，你有錢啲又黑社會。喂，依家啲叫咩明搶啊？唔單止搶娛樂圈啊、逃税啊、范冰冰啲錢啊，喂，黑社會你咪罰錢咯。依家係明搶你紋身，你露出嚟啦，就黑社會，屌你老母黐撚線！黑社會即係已經係冇用噶啦，黑社會即係陰功啦嚇。嗱，呢個就係最近咧天安門廣場，以前咧八十年代就嗌掛咗咩？還押就小平同志你好，依家就唔係啦，就懇請習主席啊，懇請添啊！2023年連任啊，你話劉小麗都係即係依家佢先整嗰啲選舉工程啦，唔係啊，人哋雖然選舉係假嘅，依家已經做2018年，其實呢句嘢係有問題喎，連任呢樣嘢其實唔係佢話事噶嘛，理論上佢懇請啊，即係話根本上你懇請你永續呢個主席位啦。基本法不但只就永續呢個主席，之前擺都話修改咗係可以啊嘛。喂，咁快做定勢先啊！啲五毛啲愛字頭上面係仲勁添啊，幾努力佢幾勤力啊！嗱，呢一個就咩？為黨即是為人民服務啊！即係表示哇，你為黨做嘢。就為人民服務呢啲咁嘅宣傳嘅口號真係，咁國家同黨即係已經係關咗啦。係，喂，即係好似啲文革年代 David 呢，即係講得啊，無知弱智到性無魔嘅文革係啊，啱啊，好誇張嘅，即係黐撚線啊！呢個講成啦，海底撈你有冇食過啊？屍體冇啊！點啊？阿 Billy 話幾好食啦，嗰時喺梯台北食。咁海底撈好似尖沙咀有哦，服務就即係賣對賣服務咧。賣服務啊！係啊，即係你特排隊嘅時候，唔知好撚多服務啊！我即係有按摩椅啊，有食啲雪糕啊，定點嘅？有按摩椅。係啊，好好又幫人哋攣腳好多。哦，爭在係爭啲咩咧？有按摩椅，爭在未有嗰啲咩？啫係咪啊？幫你出下火嗰啲服務，如果有我實幫襯。哇！咁啊，平均人頭二三百蚊個咧，哇！就有咁好服務，咁你老細醒啦，大佬。即刻同埋佢老婆啊！依家轉咗籍，一上完市啊，就變新加坡籍。哇！新加坡人啊，咁咪醒咯，係咪？知大陸啊，係咪？即係同李嘉誠撤資，馬雲退休呢位咁嘅海底撈老細張勇都係有個人嘅智慧。有冇俾啲無鬧佢啊？咁樣要鬧，話知你鬧啦，大佬！我成為第二個范冰冰點算啊？喂，大佬佢有成幾十間啊，全中國，台灣又有香港佢有呢個咁嘅。海底撈嗱，下一節翻嚟啊！最近咧，西方傳媒點形容中美關係呢？叫做 a new cold war， 新嘅冷戰。咁點樣新冷戰法呢？下一節講啦。好。MHK.TV 全新時段香港六點半係一個以本地時事評論、資訊、通識緊貼香港生活脈搏嘅全新環節。想喺香港六點半時段度賣廣告、傳遞個人信息、推廣產品同業務，經濟實惠嘅 MHK.TV 香港六點半廣告套餐幫到你。一，我哋一手包辦貴寶號嘅30秒嘅宣傳廣告片。二，每个月在香港六点半时段播放不少于20次，谷曝光。三，广告更放上订阅人数超过200,000的 MHK.TV YouTube 频道播放，扩大客源。无论你们是个人、商业机构定是慈善团体，都只需要1888元就可以享受到我们以上的服务。快啲打上嚟39558673或者611227217一，找我们广告部同事了解更多啦。